早晨，瑞林。校長，你覺得今年春節聯課活動點啊？哇，好開心啊！同同學一齊嚟行花市咧，好有新年氣氛啊！你會點樣慶祝新年啊？哦，新年嗱，我同屋企人一齊去拜年啦，上去食團年飯啦，去做一啲咧我哋中國人喜歡嘅過年嘅活動啊！多謝你接受訪問。唔使客氣。燕燕，媽咪好嘛？燕燕媽咪早晨啊，我係校園史記者陳瑞琳，我想訪問你啊。哦，好啊，早晨啊，瑞琳同學。燕燕，你頭先你做咗啲咩嚟啊？阿燕行咗維園啦，佢第一個係食到豆花啦。你喺維園島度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阿燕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下年你仲想唔想嚟維園嗰度啊？要啊，要嚟啊，一年一次，係啊，要嚟行下。多謝你接受訪問，祝你身體健康，而你就要學業進步，順順利利。好啦，咁好啦，我哋一齊耶！我都祝福你啊，學業進步啊，身體健康啊。唔使客氣，耶！民風午安啊！我係校園小記者陳瑞琳，我想訪問你啊。好。何文峰，你最中意邊個活動啊？行花市。哦，你喺花市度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點解啊？因為我中意啲花。哦，多謝你接受訪問，祝你學業進步，身體健康。我哥祝你學業進步，身體健康。唔使客氣。